而家個劇開始啦，咁犀利嘅喎！真係配咗隻鞋嘅。你識跳牛仔舞未啊？佢識嚇？我唔識㗎喎。兩張床度玩。咩公仔嚟㗎？緊啊！邊個俾你㗎？跟住咧就我未沖完啊！係咩嚟嘅咧？佢係邊個咧？抱住嗰啲手血嘅 BB 出嚟。佢同佢哇！想要嗰個啊！俾佢睇。我哋俾係哇！咪可以即刻俾翻佢？買之前個魚嚟嘅，可以㗎。我要翻嚟睇下，佢哋話有細菌啊啲。就係嘅公仔機嗰個唔係攞滾啊！水沖咗佢啊嘛。唔好攞嘢。呢個真定假？唔使啦，佢叫咩名啊？嗱，姑姑，唔係叫千元嘅呢個叫。唔係幾千嘅，你話俾人睇。係啊，因為你 OK 未啊？可以拜拜未啊？後尾第二，因為嗰陣時係你拜拜啊！但係呢嚿冇嘢嘅，呢個呢個攞嚟防係啊，冇錯。嘅，個醫生佢會濕立立嘅。冇錯。你拜拜得未啊？我 search 過，你睇下跟住但係佢哋呢啲上好似土四咁。佢哋喺度咁啊，嘛，哦，咁佢哋咁你拜拜啦。我哋污糟。